最多300啊！一嚿電有排，一嚿電因為要用大約可能咧，應該係嗰度先係喎，柏偉。啊？什麼啊？房山啊！最頂嗰段房山。你同我大佬喎，佢咧大佬喎，係。嗱，係咪好困難啊？唔困難嚇，嗰啲啊，嘥時間喺度。用咗幾多能力啊？但係呢度已經係全香港算係好難嘅山嚟嘅咯喎。但係點解你咁輕易啊？嚇？簡單咯，足50米到最高啦。你話應該咁。簡單。你話全靠爸爸媽媽遺傳我嘅運動能力，快啲講。嚇cut一段出嚟。你哋咩？唔係啊，點會遺傳我哋？你講。全靠1、2、3。靠媽咪爸爸。跟住。遺傳我嘅運動能力。維持我嘅運動能力。哇！所以鳳凰山所以鳳凰山乜嘢？會拿下。乜嘢都話。邊個？你哋兩個。咁難啊！企度，唔喐。我要試試。坐一坐先。出嚟。得啦。唔喐。過嚟我咗。我要影相啊！我叫你影。喂，嗰度都有分獎㗎，柏偉。1、2、3。OK。幾多分啊？㗎？4分。4分。你分係幾多分啊？頭先你有82嘛82加4。哦，86嗰只係咗60米。A86。嚇？點解又多咗嘅？我頭先計錯咗。哦，咁樣，咁嘅情況。幾點啊？而家3點啊，快啲啦。 3點啦。係啊，5點46啦。落山先係重點啊！點解嘅？落山係沙石啊嘛。好啦，休息夠啦。好，阿平，掹下鏡頭先，收咗佢，平安。收先，甩咗個。俾我冇喐。哈！影咗你一個。哇，花咗喎。掹出嚟。睇下先。咩啊？唔係好搞。我唔係啲泥嚟嘅。係泥啊。啊。抹到未啫？抹咗啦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唔好掹個鏡頭貼，佢可能會揩到，直接撞花嚟嘅。行啦。係啦，柏偉。好。得啦。到沙洲。我唔想用呢個其實，收唔收到？我估唔到。落山嗰時。落山先。